好，各位同學好啊！咁我哋去到呢個嘅分析藍本管理員嘅練習嗰度啦。好，咁今次嘅情景咧，話俾大家聽咧，就話我假設係去到中六畢業嘅時候咧，咁有個叫謝師宴啦，或者叫做畢業同學聚餐啊。咁咧，你係負責嘅同事嘅其中一位，咁你要幫手做個財政預算。咁喺咁情況底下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假設個情景咧就話啦，我哋唔同嘅收費。咁咧就會影響到學生出席人數嘅，因為咧如果你收得貴嘅時候咧，可能會少啲學生去啦。咁你收得冇咁貴嘅時候咧，咁可能會多啲學生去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咧就係假設咗有20個老師會出席啦。咁咧老師咧係免費嘅。咁咧我哋咧就會有計一計數啦。咁另外咧就假設我哋依家咧揾到5個嘅自助餐嘅餐牌，咁咧就分別係校園自助餐、基本自助餐等等啦。咁咧就每位收費係280、310、380、400、430順便出嚟推。咁另外啦，因為畢業啦，咁你哋諗住去做一啲紀念品嘅，咁咧唔同紀念品有個預算啦。例如鎖匙扣係40蚊，相係30蚊。咁咧你哋就想係計下，就話喺唔同嘅收費、學生收費同埋唔同出席人數嘅情況底下，究竟我哋邊一啲嘅自助餐我哋係可以選擇嘅？咁另外話呢度啦，咁咧當你哋去揾嘅時候咧，咁咧題目咧就亦都講咗個情況啦，就話啦，每20個嘅學生咧，咁即係話咧每買20個位，咁佢咧就免費送1位嘅，咁所以咧就我哋睇一睇個情況係點樣啦。好，咁咧就首先。我哋咧就有假設收到5組嘅同學意見嘅，咁咧我就想睇下呢5組入邊，我哋分別係食到啲咩唔同嘅自助餐啦。咁咧就話如果收350蚊一位咧，就有125個出席嘅；如果400蚊咧就120。450咧就115啦，收500蚊咧有110出席學生。咁如果你收到550蚊咧，就得105個學生出席嘅啫。咁我哋就想睇下呢5個情況嘅底下咧，咁究竟邊啲嘅自助餐食得到啦？好，咁我哋咧試下完成呢一個嘅試算表先咯。好，咁首先咧就第一，如果我收費擺喺 B4，學生出席人數擺喺 B5，老師出席人數擺喺 B6。好啦，首先總人數咧就包括老師加學生啦，咁所以呢個好簡單啫，就將 B5 同埋 B6 相加。咁就可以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喺依家個情景底下咧，應該有140個嘅學生出席嘅，40人出席嘅。好啦，咁預算嘅總收入咧，收入係幾多咧？係應該等於你嗰個嘅每一個人嘅人頭費用啦，學生再乘翻，咁咧就學生出席嘅費用。咁所以咧就係等於B4 乘B5 啦。OK。咁呢個加號其實唔打都得嘅，代表正數嚟嘅啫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咧如果嗰個嘅係校園自助餐，咁咧280蚊一位，我哋係要俾幾多錢咧？咁你要計咯。咁依家咧我總共咧就有140人出席，咁但係問題咧，因為我每20個人咧，咁佢送1位嘅。咁即係話咧，140個人送幾多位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將140除翻21，咁咧就係佢送嘅位嘅數啦。因為我夠20，我先送1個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計到咧。譬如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佢應該會送6個位俾我哋嘅。佢6.7個位啊嘛，咁就唔夠7個位啦。佢送6個位俾我哋，咁所以咧佢送嘅位嘅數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 INT， 咁咧就知道佢會送幾多個俾我哋啦。送6個位啦，咁即係話咧呢度我哋都唔使寫140嘅，咁我直接係將嗰個總人數擺咗落去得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等於 INT 開括號 B7 除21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可以計到佢係送幾多位俾我哋。咁即係話我哋要俾幾多錢咧？就係總共出席嘅人數減咗佢送嘅人數，之後再乘翻每一位收費，我哋就知道幾錢啦。咁所以呢條式咧，如果你咁樣計完之後咧，我就開括號先啦。咁咧就應該係總人數減翻佢送嘅人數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咧就係總共我哋要俾錢嘅數目啦。再將佢乘翻。要俾嘅錢，
咁咧基本上咧呢條式咧我哋就計到啊。咁喺咁情況底下咧，我哋要俾37000幾啦。咁但係咧呢條式我想將佢抄落嚟噶嘛，咁抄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鎖死一啲嘢啦。咁例如人數呢一個，無論你點抄，佢都係 B 減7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呢兩個咧，我哋就要將佢鎖咗佢啦。咁鎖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拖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知道唔同嘅自助餐，我哋需要嘅總嘅呢個唔係總數費，應該係總支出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另外啦，紀念品一樣啦，紀念品就簡單啲啦。咁你有幾多個人頭，就係有個紀念品啦。咁所以咧，應該又係啦，頭先係 B 減7啦，因為要知道有幾多人，跟住再乘翻鎖匙扣嘅數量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拉落嚟咧，咁我哋就出咗嗰個嘅唔同紀念品嘅費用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呢個咧，咁其實就係話，我哋要用鎖匙扣嘅時候，我哋總共要幾多錢啦？我哋用相架嘅時候，總共要幾多錢啦？咁但係呢個我想知個收支平衡嘛，咁即係話咧，我收嘅錢夠唔夠我支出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舉個例子嚟睇下啦。咁譬如如果第一種情況，校園自助餐，咁就應該係等於乜嘢咧？等於我總收入呢個錢，得唔得？跟住咧就減啦。就校園自助餐嘅支出，跟住之後咧就再減翻我鎖匙扣嘅成本。OK， 好啦，你見到咧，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我係用呢一個嘅350人即係收費350蚊啦。如果得120人出席咧，基本上我係唔能夠用校園自助餐個鎖匙扣呢個組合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想拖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個錢白，我哋要鎖住佢先啦，因為咧呢個係個支出嚟嘅。好啦 ，C11 呢個 C 我哋要鎖啦。好啦，跟住就18。今次咧我哋冇辦法一條式咁拖落去啦，咁所以我哋要 update 下啲式啊。咁喺鎖匙扣咧，我就係鎖呢個18嘅。咁等陣咧，如果係相架咧，我哋應該係鎖19嘅。好，我將呢個條式抄過隔離先。咁呢個咧係應該鎖19啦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如果喺頭先嘅情況，我哋咧就應該咧係校園自助餐，跟住之後咧就減咗個收費，減咗校園自助餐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送相架嘅時候咧，你就見到我今次咧就夠錢啦。咁咧另外咧，我哋就將呢條式，我哋將佢複製落去啦。咁你發覺咧，佢出咗井，即係唔夠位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真係得120個學生出席，咁咧我哋係收翻每個人350蚊咧，基本上咧就淨係可以係用校園自助餐加上架呢個嘅組合嘅。好啦，當我哋完成晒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後又睇翻啦，唔同情景會點樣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撳翻呢一個嘅資料啦。咁咧佢有呢個模擬分析，有個叫分析藍本管理員。OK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今次我哋有5個藍本嘛，我哋新增落去啦。咁第一個藍本名咧，假設我叫做350呢個125啦。咁咧就即係話，如果收350蚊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有125個學生去出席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啲乜嘢變咧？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就係呢兩個數會變嘅，得唔得 ？OK。咁咧就 B4、B5 變嘅。咁咧就呢個第一種情況啦。咁我哋咧就係撳確定啦。好，咁咧第一次咧 B4 咧我哋係350啦。咁咧就 B5 咧我哋係125嘅。好，我哋第一個情景講完咯喎。咁我哋有5個情景嘛。咁我哋再新增。咁第二個情景咧，假設400蚊，我就有120個出席。
好啦，咁所以我哋確認嘅時候咧，今次就400蚊就120出席，咁搞掂啦。好，第三個情景咧就450蚊就有115個出席，咁咧就450蚊就有115個人出席。好啦，第四個啦就500蚊，咁咧就係有110個出席，就500蚊就110個出席。好，最撈尾就550蚊就105個出席，就550蚊就105個出席。好啦，搞掂啦。咁你可以望一望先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咧，我哋第一個咧就係35125啦，跟住就係40120啦，45115啦，50110啦，同埋55305。好啦，當我哋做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撳個摘要嚟睇睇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呢個摘要我想顯示啲咩啦？今次我想分析下低呢紮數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好有智慧嘅。咁一撳嘅時候會知呢個啦，跟住我哋就撳確定啦。咁咧你見到咧佢就會出咗一個咁嘅表俾我哋噶啦。咁即係話咧，當我哋個唔同嘅 B4。咁即係唔同嘅錢啦，350、400、450、500、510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唔同嘅 B5 嘅值，唔同嘅人數。咁咧，我哋咧就食到唔同嘅嘢啦。咁呢度咧，你哋要睇翻喎。咁 C 同 D 係咩意思啊？咁 C 同 D 咧就分別係呢一紮數字啦。譬如 C22係唔同餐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就話咧，佢呢度咧就會將翻呢10個嘅數，呢10個數。咁分別邊啲先俾我哋睇？咁即係話咧係校園自助餐嘅，跟住咧就係基本自助餐嘅，如此類推。咁你望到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好容易可以睇到啦。邊啲係正數嗰啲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嘅；咁邊啲係負數嗰啲咧，我哋就用唔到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個分析藍本管理員嗰個嘅使用嘅方法啦。